呢度即係吉過我上次嚟啊！好啦，又入去睇下蛋先啦。哇，蛋都話 Costco 今日哇真係好旺，好多人咯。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 Hea Mom 而家睇樓澳。咁首先呢，多謝各位網友關心我同埋我哋呢邊嘅情況啦。咁都好多謝大家。咁啊，唔好意思，因為呢最近呢2日都真係好忙，準備各樣嘅嘢，就冇時間一一覆返大家。咁今集嘅節目呢，就係想同大家講下我喺過去嘅即係呢2日啦，究竟呢就係咩情況咯？我哋呢邊嚇咁，同埋我自己做咗啲乜嘢啦？咁我今日都去咗 Costco 再即係買多咗嘢，咁陣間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嘅。咁首先就講下個風先啦。咁個風咧，咁其實咧就係遲咗先登陸嘅。咁最初嗰時咧就話喺星期4夜晚黑至到星期5朝頭早會登陸啦，咁收尾因為佢慢咗咧，咁所以咧就褪到話星期5，亦即是而家啦嚇，就到星期6嘅朝頭早咧就會嚟㗎啦。咁但係咧就最新嘅 update 咧就話佢會再遲啲，應該咧係會係星期6，即係聽日嘅朝頭早 around 10點鐘個時間會登陸嘅。咁所以咧嘅情況係有啲轉咗啦嚇。咁我哋呢一邊咧就呢2日咧，其實係應該話前日咧，我哋起身嘅時候已經咧係 feel 到有啲好奇怪嘅風聲，雖然係好太陽嘅，大家有睇到我上一條片都知啦，係好猛陽光，咁但係咧我哋聽到咧一啲即係好特別嘅呼呼咁嘅風聲，係同之前都呢度都有翻風啊落雨咁樣係。真係唔同咯，即係真係好似一啲咆哮嘅聲音咁樣咯。咁但係咧，去到咧琴晚嘅時候咧，我哋呢一度咧又出奇地平靜喎。雖然間唔中係有啲雨咁，但係咧就即係完全唔係話真係好差咯。亦都風咧就根本我哋唔係好覺咯。今日星期5朝頭早，琴晚又好風平浪靜喎，淨係有啲雨，但係又唔覺得好大風。而家雨都冇埋。咁我哋琴晚都準備咗好多嘢，啲水啊，嗰啲煲全部都係水嚟嘅，下邊呢度全部都係煲咗嘅水。咁但係當我真係以為冇乜嘢嘅時候咧，第二朝頭早，亦即係今日朝頭早啦，咁啊有朋友咧就 send message 話俾我聽，哎呀，我琴晚屋企好大風喎，你哋 O 唔 OK 啊咁樣。收尾咧，我都聽到幾個朋友咧，佢都即係有唔同嘅 area 啦，有啲住南邊，有啲住 surface 嗰邊住 apartment 啊成啊咁樣。咁佢哋都話咧嗰邊係即係幾大風下咯。咁which 係即係嗰邊係真係誇張啲。我係住北邊嘅高 coast 咧，通常我哋落雨嘅情況咧都冇咁嚴重嘅。咁今日咧就直頭即係平靜到咧，今日仲即係出太陽啊咁樣。雖然期間都即係有時都會好密雨咁樣，咁但係咧就冇話一啲即係好古怪嘅風啊或者乜嘢，就完全冇啦今日。咁所以咧我就嗱聲見到趁住咧都光光地咁嘅天，我就走咗出去 Costco 買嘢啦。今日星期5 suppose咧個風係琴晚嚟，但係 delay 咗，應該係今晚至到聽日先至會嚟。所以而家趁住咧，頭先係有啲好天嘅，而家好似大雨咗啲。總之我哋而家咧係聽到話 Costco 仲有蛋啊，好多蛋，咁所以咧去 Costco 咧買啲蛋同買奶咯，係咯，唔使雪嗰啲奶啦。總之睇下 Costco 有啲咩買咯。哇！你睇出晒太陽添啊！咁我哋又唔使撲乾糧嘅，因為我屋企已經好多乾糧噶啦。有好多網友話點解唔買乾糧？因為咧，即係我哋危機意識都好重啊，所以我哋屋企長期都有好多乾糧啊，食水其實都有嘅，不過真係買多少少嘅啫，真係見人買就。咁蛋咧就真係一日食好多，之前買咗1-2 pack 咧，都已經食咗一半啦。所以我驚個風打完之後咧，啲人咧可能會即係過嚟瘋狂搶購，我未必會夠同人爭啊，咁所以咧要買定啲嘢，希望唔好停。我哋而家嚟到 Costco 啦吓，咁啊 Costco 今日哇真係好旺，好多人喎，你睇下 shopping cart 都冇晒啊，個個都 last minute shopping 啊，好犀利。咁啊希望都仲有蛋賣啦吓。哦，冇開啊，嘢食呢度，老公仲想買 pizza 添，冇 pizza 賣啦。睇麵包先，麵包有冇咧？都有喎，不過唔係喎，唔係麵包嚟嘅喎，呢啲係 chocolate waffle 啫，麵包都冇喎，點解呢度變咗咁嘅？哇，真係乜麵包都冇啊！前嗰2日
都仲有啲咩 English muffin 啊嗰啲咁樣，而家真係乜都冇喎。Seriously， 後邊咧？後邊有冇啊？真係唔係嚟噶喎！哇，麵包真係一包都冇晒喎，好誇張喎！成隻眼鏡都蒙晒。頭先菜咧，菜都仲有好多啊嚇，入邊我想要嗰啲咩 cauliflower、spinach 啊、娃娃菜啊、啲蘆筍啊、矮瓜全部都有，所以唔使擔心。三文魚喺呢邊，三文魚都有翻好多啦嚇。雖然平時咧會再多啲嘅，多啲唔同款。Barramundi 就有少少啊，有3 pack 啦。Snapper 呢啲都有，係啊，呢啲都全部都有啊，都幾齊全啊。仲有生蠔添，我想買生蠔喎。我應該買 pack 生蠔嚟食啦嚇，我想食生蠔喎。打風食得我咁豪，會唔會有啲搞笑咧？哇！呢度即係吉過我上次嚟啊，全部 bagel 乜都冇晒啦！呢度真係牛肉呢啲都仲有好多嚇。咁啊，睇下豬肉呢邊先，豬肉都冇晒啦，豬肉都係得翻呢啲咁嘅 pork belly。梅頭竟然仲有喎，有梅頭喎，不過得3 pack 咋，遲啲嚟都可能冇噶啦。柳梅喺呢邊都仲有哦，咁佢都幾多貨，佢都補得幾多，係啊。嗱，雞佢都補翻晒啲貨啦，好充足啦呢度。好啦，又入去睇下蛋先啦。哇，蛋都真係冇乜啦，嗱，好少啦已經。哦，不過多過上次啦，下邊都仲有啲啲嘅，多過我嗰日嚟。好啦，我買翻2 pack 先啦。奶仲有好多，我哋買呢隻唔使雪㗎，我哋平時屋企都係飲呢隻唔使雪嘅奶，方便好多。原本諗住今朝嚟嘅，但係今朝都係落雨，所以我懶得出嚟。What times are you guys closing today? Not at the moment. If we get You're still not sure? Still not sure. Not sure. If it gets worse, we will close. 哦，OK。我哋買完嘢啦，估唔到買完嘢出嚟都未落雨啊！真係好感謝神啊，好神蹟啊！咁頭先仲見到朋友啊，去Surface 嗰度住，都過嚟買嘢。但係其實佢真係純粹係太悶、太無聊，因為呢幾日都唔知做咩。同埋咧，佢頭先咧都話呢幾日咧出海邊嗰度行咧，我今朝都聽到新聞啊 ，Surface 嗰邊咧嘅海邊突然間下陷咗2至3米咁高咯，超誇張咯！即係而家我哋再去 Surface 咧，應該已經唔同咗啦。已經唔再一樣啦！呢個世界真係。咁今日喺等待嘅過程入邊呢，其實真係都幾忐忑不安，同埋因為你即係等呢，你又多咗時間呢，有好有唔好咯。你多時間準備，咁但係同一時間你又成日都覺得自己係會唔會準備唔夠呢？所以我係不停咁樣煮嘢啊、煲水啊，跟住又聽見 Costco 都有啲嘢係再翻咗嚟啊，譬如蛋嗰啲咁樣呢，佢都多咗好多。咁我又走出去買啊，所以成日呢2日都真係不停咁樣喺度做嘢咯。咁一聽到有人屋企冇電咧，咁我又好緊張啦，因為而家都已經接近差唔多6萬個人，而家可能超過添啦嚇。咁即係6萬戶人咧係停咗電嘅，淨係我哋呢個 South East Queensland 就 New South Wales 嗰邊有差唔多4萬戶嘅人係冇咗電，而電力公司咧亦都係冇辦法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出去做任何嘅嘢。因為完全唔安全，咁但係好彩，真係好感恩。So far我哋就仲有電有水，電話亦都冇事，咁呢一個係非常之感恩嘅一樣嘢。Anyway 咧，一有啲咩最新消息嘅話咧，我都會繼續同大家去即係分享嘅，同埋咧過咗呢個風災之後咧，我都希望咧係可以即係出到去拍攝一啲即係外景啊，唔同嘅地方嘅情況咧，俾大家睇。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再撳埋個鐘仔，咁一有最新影片咧，就可以即刻知道啦。咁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話，都記得 CLS 支持我。唔知講咩咧，可以打個1字就 OK 噶啦。我哋今集節目到呢度，下集再見。Brisbane 嘅網友、Gold Coast 嘅網友 ，Stay safe, take care, God bless you， 拜拜。大家聽下出邊啲聲幾咁誇張。哇！你睇下，感謝神啊！今日星期6朝頭早，我哋琴日安然度過咗呢個嘅 Cyclone Alfred 啊，下邊竟然
冇乜水喎、